大家好，今日要介紹嘅呢條係咪好似金器咧？咁咧，當然佢唔係一條金器嚟啦，但係咧佢嘅乾效果就好靚啦。你見佢有晒啲貓眼線嘅，係啦，見唔見到咧？係啦，咁咧呢條咧其實就係叫金髮晶。咁咧一順髮嘅，一餅餅嘅，其實佢仲有一個名嘅，可以叫做金鈦晶嘅，係啦。咁其實兩種咧，其實係同一種水晶嚟嘅啫，係啦。咁咧金髮晶其實有咩功效咧？就係可以招財嘅，唔理正財定偏財啦，佢都可以幫你招嘅。尤其是適合一啲投資啊或者銷售嘅朋友嘅，佢可以幫你提升一啲事業運啦、財運啦，同埋增強自信同埋一啲決斷能力嘅。咁所以做領導層嘅你都好適合呢條咁嘅金髮晶嘅。咁咧佢能量會比較高嘅，同埋可以提升呢個人嘅磁場啦，咁增加你個自信同埋領導能力咁樣嘅。嗱，咁呢條咧已經係一條好靚嘅金髮晶啦，係啦，度一度佢嘅 size 俾大家望一望先，8.4mm 到，係啦，咁係一個幾精緻嘅 size 嚟嘅，咁帶埋上手俾大家望一望啦。睇佢嘅金孔，佢嘅貓眼，係咪好靚咧？係啦，好，咁呢條咧真係太靚啦，好啦，咁就多謝大家收睇啦，呢個咁中意嘅可以 like 同 share 俾朋友啦，咁如果想跟到貼啲嘅可以 subscribe 埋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嘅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